今日嚟台北焗讚，認住呢個招牌。係啊，我可以做一場。係咪好有親切感呢？大家過嚟試下啦，因為啱啱過咗個飯市，我先夠膽拍啊，因為阻住人哋做生意啊。非常好食嘅焗飯同埋焗通粉啊，係啊，我一陣間影個 menu 俾大家睇下。即係你自己剪輯。嗱，有咁多嘢食，大家可以揀下，超值抵食啊！落嚟啊，落嚟試下焗讚嘅焗飯。我哋今日嚟咗台北嘅焗讚啊！黑椒豬扒飯、咖喱雞扒飯、凍檸茶，唔使講啦，梗係好食啦！我成日嚟嘅。